好，又翻嚟我哋嘅名人堂啦。咁啊，今日呢位嘉賓就超級重份量啦。喺地產界無人不識，無人不曉啊，就係長益地產嘅總裁啦，就係阿汪敦敬博士啦。咁啊，歡迎你啊，汪生。多謝永亨啊。係啊，咁啊，我其實睇咗你好多之前嘅訪問嘅，知道咧你以前係學詠春出身嘅，仲打過功夫謀生嘅。咁我好奇問一問咧，點解會由打功夫轉咗去做一個好似毫不相關嘅行業？我其實係曾經係立志功夫謀生，但係真係未謀生就即係上天已經俾咗個安排，就係話因為我左腳嗰個軟骨係畸形嘅，咁咧就20歲有一次自由搏擊就扭爆咗，因為佢一個半月板就係橢圓形啊，咁所以咧就終止咗我呢個理想啦。咁我家姐就多謝我家姐啦，就嚟到我病床前咧，就用一種要求我幫佢嘅態度，實際上咧就係佢幫緊我啦，因為佢知我固執啊，變咗咁就話我創業啊，佢同我講話我創業啊，就你不如嚟幫下手。咁嗰陣時我都未放棄功夫嘅，咁都係即係打緊石膏，都喺床上開一字馬啊、sit up 啊咁啊，咁咧就未死心嘅。咁但係問題做地產的而且確好刺激。咁年幾啦，年幾嗰個時間就改變咗啊！不如地產啦，地產即係嗰個空間同埋可以發揮嘅嘢仲會多，咁所以我就轉咗行啦。咁你唔識嘅喎，但係點樣入行？點開始？我家姐創業做地產，佢係一個出色嘅地產top sell 嚟嘅。咁佢當時嚟我病床前咧，佢就準備創業。咁就變咗就關照埋我啦。咁我就好幸福，就係話因為喺一間細公司度創業咧，其實你乜嘢你都識啊。咁變咗就我家姐亦係我家姐汪鳳儀啦，咁佢就亦係即係好追求專業嘅。咁嗰陣時我記得去揾Master 律師行一個師爺王，即係算係一個半老師傅啦，即係阿 Sunny 啊，係啊，咁咧就姓劉啊，咁啊變咗咧，同埋即係佢嘅徒弟咧都係教我一啲正宗嘅法律知識。咁嚟到而家都終身受用，咁呢個都係一個即係經歷啦，即係變咗就係因為當時 Master 律師行係即係香港即係一個首屈一指嘅律師樓，而家都係啦，咁所以變咗當時學到個樓宇買賣個概念咧，係的而且確係好正宗嘅。嗰陣係咩年代啊？82、83年啦。係啊。咁當年做地產係咪其實好容易做，定係其實都係群雄割據，即係要殺出一片天都唔係咁容易？已經群雄割據啦，應該已經有咗啲即係點解百家齊放？咁後來即係話我哋始終前面有大隻佬啦，咁但係當時大隻佬就唔係最大隻嗰啲，就唔係而家啲大行，而係當時即係有一班以一路做傭一路炒樓為主嘅，短炒樓為主嘅一啲即係話好似我喺荃灣區開始，咁嗰陣時都有幾大天王去已經係立足，咁變咗我哋啲入行遲，咁跟住炒樓時代過去，咁一手大行嘅時代來臨，譬如大行時代來臨就係尤其是大行可以做到一手樓之後咧，嗰段時間好快咁去到90年代就開始進入一個壟斷嘅階段。咁我哋一直都係喺下游俾人砌，咁咧就於是又即係學咗好多，即係學咗好多功夫仔。有冇啲竅門同想創業嘅人分享呢？因為我哋其實好多受眾都係本身創緊業或者想創業噶嘛。想創業，我覺得就係第一你要
要搞清楚咩叫時代。時代就係永遠都有機會，永遠都有危險，永遠都有危，永遠都有機嘅。咁你如果你話喂邊個時代好啲？我唔喺嗰個時代，咁其實你輸咗俾自己㗎啦。任何時代都係有機會，都係均等。只不過每個時代都唔同。咁即係我做咗40幾年生意，做地產都做咗43年。咁呢個金科玉律係好重要嘅，即係而家嘅年輕人有好多機會係我哋冇嘅，譬如網上啊，好多好多機會，我哋一陣有機會，我會分享。咁第二就係你要搞清楚咩叫市場，市場就係有人贏就有人輸，即係話咧，當你見到有人輸嘅時候咧，一定有人贏。呢個係就係 market。咁你當市場最差嘅時候，你同自己講全世界都輸嘅時候咧，其實咧呢個先係輸。咁變咗嗱，我舉一個例，即係而家今日我哋錄呢個節目嘅時候咧，就股票咧就由即係26,000幾啊。但係咧曾經試過最低咧17,000、15,000都試過。前幾年係啦。咁但係問題就係話，咁我哋講翻去，我哋拉翻個時空去翻15,000點嗰時，你嗰陣時點諗先？如果你話嗱，大部分人咧90%嘅人咧都話死啦，世界末日啦，就嚟變廢墟啦香港。咁你其實你輸咗，因為點解咧？市場話俾我哋聽，梗有人贏。即係事實上，如果你喺15,000點，你係一個後生仔，如果喺15,000點開始去嘅投資，其實人生有幾多有15,000點咧？其實2倍3倍咗啦，而家都係啦，唔係點計都係啦，冇錯。咁你咁即係話你係邊個 timing 去做起步？你有冇能力令到自己喺任何逆境都係其實都係你嘅起步？咁你永遠都賺到錢嘅。即係問題就當然就係呢個呢個就係呢個唔係市場問題，係一個機制係啦，一個係心態問題。因為咧你心態好，你先掌握到呢兩樣嘢，就係話每個時代都嘅機會，同埋每個唔同差嘅市場嘅勝方，即係你15,000點，你都可以選擇一個勝方嘅路，就係話你可以喺15,000點 start。咁你其實你呢個就係呢啲人大有人在，不過較少數啫嘛。咁我亦見到新一代年輕人有人贏嘅，即係有人真係喺最低潮開始入貨嘅。咁呢啲大有人在，如果即係話每個時候都有贏家嘅，每個時候都有機會。咁我哋揸住呢個 point 咧，我哋就唔會太灰心，因為點解？呢個係根本就係一個市場機制。咁我哋下一節翻嚟，除咗時代同埋機遇，我就想聽下你啱啱講嘅挑戰。好，翻嚟我哋第二節嘅名人堂啦。咁我哋啱啱講到關於創業嘅嘢啦。好，咁我想問下安生，你係咪一帆風順㗎？即係由啱啱轉咗去搞長益幫家姐手開始。我唔係一帆風順嘅，即係我係長期都倒霉嘅。好恐怖啊！我覺得我做咗40幾年，嗱講真，我做咗40幾年生意咧，最好彩係過去幾年。係呢幾年。我反而覺得呢幾年好彩。因為咧就譬如話舉個例，我有買商鋪啊，咁我啲商鋪又可能租咗俾一啲好好嘅租客啊。咁我幾年前買咗一啲鋪，可能而家我加租大概揸咗3成幾啊。咁我都説喂，咁呢個我覺得我唔可以話喂我好嘢啊。咁冇錯，我係接到個機會，但係事實上係即係有啲彩數，各方面好彩啦。即係當然啦，但係問題有成30幾年咧，都係唔好彩，因為我嘅角色係創業者之餘咧，因為我哋相對上其他大行老闆，我遲入行，咁其實我哋都係俾壟斷者嚼嘅，係嘛？即係呢個我哋係面對一個即係有段時間一個好長嘅，大概20年嘅即係壟斷嘅
嘅時代。咁變咗，於是我哋要贏就我哋就要逆思維啦，要掌握逆思維。譬如話市道唔好嘅時候咧，我哋就係我哋擴展嘅時候啊。因為市道唔好嘅時候咧，對方身軀大就會行動緩慢啊，或者減緊啲人。咁我哋嗰時候，我哋就去接收佢哋嘅鋪。係呢幾年定係之前嗰幾十年？過去嗰幾十年都係咁過，係。咁咧就呢幾年就唔會啦，因為我係指90年代到即係90年代之後嗰10年度，我哋好多都係接收行家嘅即係靠刑事接收行家嘅鋪。咁接收咗成10年，行家開始知我弄嘢啦，就亦會有方法，即係阻止我咁做啦，或者佢亦寧願蝕多啲都要為你啦。咁變咗呢個亦係一個市場嘅競爭啫嚇。咁變咗，咁我就分行大概去到30間度咧，咁我就發覺對手開始唔減，即係市道唔好都繼續圍咯，咁或者繼續挖角咯。於是乎我就唔緊要啊，因為咧我就於是乎就多咗寫文章或者投資啊，咁反而益咗我，咁令到我事實上喺即係撈尾我即係而家數翻轉頭近呢20年咧，我個投資收穫係好，即係相對上幾豐富嘅。咁變咗就係都要多謝對手，唔俾我將啲錢擺咁多落地產代理。咁係咪即係請教下咧？我諗好多創業嘅人咧，必經嘅道路就係可能有90成嘅人一創業，然後就失敗咗啦。咁啊，剩低嗰1成。你有呢方面嘅經驗？我都係好多經驗㗎。我83年我就創業，83年中82年尾入行，我83年中就創業啦。咁因為我同我家姐嗰個意見咧，因為有少少意見唔同，唔係工作上，可能屋企嘅處理上意見唔同，佢都啱嘅，我都啱嘅嚇。咁所以變咗咧，我就自己出去創業，就撞啱戴卓爾夫人，就喺即係打完呢個烏克蘭，唔係烏克蘭，即係嗰個即係同阿根廷嗰個戰爭，福克蘭群島嗰個戰爭，於是乎就打贏咗，佢就攞住呢個，佢覺得雷霆萬鈞之勢就走嚟中國講數，有關香港，點知就遇着我哋鄧小平，咁於是乎就出嚟就跌咗跤，咁嗰跤就令到成個地產即係急轉直下，咁後來又會要面對一個即係聯繫匯率嘅問題，即係未因為金融亂嘅問題要出聯繫匯率嘅問題。咁我喺咁亂情之下就於是結業嘅，即係個第一次生意失敗。咁我就中間我有創業做即係你諗下40年前嘅速遞啊！我哋做過順豐添喎，我做過順豐咁咧就咁佢人哋真係好叻啊嘛！咁我做過派報紙嚇，咁喺地產之後做過速遞，係啊，做過派報紙，即係低潮嘅時候咁後來因為中英聯合聲明講掂數，我於是乎就再出嚟創業地產。咁我覺得每一個階段咧都學到好多嘢嘅。咁尤其是做中小型企業咧，的而且確係要18般武藝嘅，即係連印刷啊我都可以平好多啊！印一張紙 cut 開4張就變咗傳單啊！咁點樣用速印啊？咁變咗呢個係一個即係重要嘅即係磨練啦。咁當然後來中英聯合聲明講掂數之後，我重出江湖就去做地產啦。咁冇幾耐又撞到我老婆啦，幫我捱咗幾十年啦。咁直至到幾時開長益咧？
就89年6·4事件，6·4事件發生之後，咁我哋兩個商量，我老婆就問我點走唔走，我話唔走，咁我話你唔走，我跟你啦。咁我就食住個勢，咁你又嫁俾我啦。咁我哋就於是創業長益地產。咁所以你話逆風而行咧，呢個係都係我嘅生活嚟嘅。嗰陣係望唔到係一個麻木嘅樂觀，定唔係係你信㗎，自己定梗望到得？啦。你唔係一定睇得啱，但係你喺一個時間人心惶惶嘅時候咧，你要知道一定係機會。問題你要首先唔係麻木要揾咩機會，首先你要係揾到一個立足點，就係你企得穩。即係你呢個係每次一個所謂大時代嘅考驗咧，你一定係要做嘅啫。千祈唔好走去話，哎呀，咁廿幾年嚟，我哋成去到咁上下，即係10年到啊，10零年就會有人話香港已死啊。係咪每10年你都聽一次㗎？10零年啦，咁你咩香港係金融廢墟啊？喂，呢啲嘢唔好講，你話咩跌完7成再跌7成啊？嗰啲咧，嗰啲咧你即係你要揾翻自己咯，因為呢啲係人云亦云嘅嘢，人云亦云嘅嘢，10個人講嘅嘢，通常都唔係真嘅。咁你要揾翻你自己套衫咯。咁我哋陣間翻嚟繼續談，下一節講翻自己套衫啊。好，翻嚟我哋第3節嘅名人堂啦。啱啱就係講到立足點呢樣嘢啦。你可唔可以繼續分享多少少俾聽眾聽啊？立足點就係話你喺每一個即係人心惶惶嘅時代，呢個一定有嘅，全世界香港都有。但係人心惶惶嘅時代，你要揾翻一啲真嘅嘢。嗱，你唔可以揾啲假嘅嘢或者麻木嘅嘢，你要揾啲真嘅嘢去行你適合嘅方向。如果你想喺旺市炒樓，你可以人云亦云。但係你如果想喺正市揾到你事業或者投資，一定係即係眾人皆醉你獨醒噶啦。咁係咪要調轉行呢？你麻木調轉行係好過你麻木跟風嘅。金句又麻木調轉行，好過麻木跟風。係啊。咁一個贏面係高過麻木跟風好多㗎。咁但係問題就係話，當然啦，其實實際上你有得揀，你唔應該麻木咯。咁首先你去揾有咩實在先嗱。舉個例，啱啱經過咗個幾年，即係疫情加埋即係社會動盪。咁呢段都係一個考驗嚟嘅，因為連續性發生，即係連貫性發生。咁再加上貿易戰啦。咁有啲資金又話逃離香港啊，又話香港金融即係中心為止啊。咁我覺得我點樣喺真實裏邊揾到個穩定嘅陣腳咧？咁我首先第一我會喺度諗香港啲錢有冇走到先？如果睇現金流同 M3 正確個講法咧，唔好話香港啲錢冇走過，係流入香港嘅錢係多過流出嘅。所以我哋見到 M3 係不斷創新高，即係總存款量不斷創新高。咁你話差又唔係好差喎，係嘛？咁第二就係話，我覺得咁香港仲係咪金融中心咧？咁我要揾啊！咁好彩我本身住九龍站。咁我每日咧嗰段時間，每日即係而家最近要游翻水啦。咁咧就嗰段時間嗰幾年我係行1萬步，每日。哇！呢個好正，即係話咧，你每日係睇到香港變成點？你冇忘記你行落樓下，除咗地鐵，仲係高鐵。我經常俾人問路，咩人問我路？咁我即係呢個，我覺得越來越開心嘅就係話，所以我寫咗好多篇文章係話喂，香港冇咁差啊。咁其實好多人都即係喺網上圍攻嘅，就係話喂，有冇搞錯啊？你仲話好咁樣咁，但係而家即係樓價回升咗半年啦，即係喺嗰個最低點喺今年已經反跌為升。咁點都好就係話原來香港係一個金融中心。我發覺有個好多人有共鳴感嘅一句説話，即係希望以後唔使再講就係原來全世界都好中意香港啊！原來
最唔中意香港嘅就係香港人。即係嗱，你諗下呢個好似講笑，但係其實我哋要深思啊。點解人哋覺得我哋好正？點解我哋要覺得自己喺地獄咧？咁呢個係一個即係認知上嘅問題。你話有冇人帶風，定係自己沉淪？咁呢個係第二個問題。但係我你寫咗篇文就係話，悲觀咧係賺唔到未來。係嘛？即係我想講，即係話如果我有得揀，我可以喺現實裏邊揾到真嘅立足點，我咪企咯。揾到一個我就企一隻腳，揾到兩個我就企兩隻腳，揾到四個我就四平八穩。你嗰陣89年嘅立足點啦，係透過你平時閱讀啊、傾偈啊，定係其實係先天你會容易啲觀察到嘅咧？因為你一定係梳理到有啲嘢，你先會決定繼續留喺香港噶嘛。我覺得香港嗰個金融中心其實今次同89年嗰次都係，即係我信香港金融中心係全世界都需要。咁我亦覺得會回復，同埋當然當時係當時亦睇嗰啲紀錄片，係同一啲普通傳媒所講嘅唔同。咁所以我亦唔會將嗰個即係話89年嘅一啲政治事件咧睇得太悲哀。咁呢個即係簡單啲講，我仍然係對長遠好有信心。咁我覺得咁結果咧，我個創業係有咗好大好處，因為咧好似嗰陣時我哋創業喺海翠花園啦，海翠花園商場咁海翠花園商場係一個重要嘅據點啊，而係我哋第一間開始。當時咧有好多間地產咧係喺呢個即將開幕嘅商場裏邊咧，其實租咗鋪位。咁我哋咧以我哋嘅能力咧，只可以租到一個後邊行，有分前邊行同後邊行。後邊行嘅尾橛有分前橛同尾橛，後邊行尾橛。咁咧6·4事件之後，我哋決定留喺度用長益品牌，我就打電話上去，嗰時係 KCLC，我就話我想換前邊頭位個鋪。大鋪咁佢話：喂，你咩事啊？個個都退租喎。咁叫咗我上去，上完去我見到我咁充滿咧希望嘅樣，於是咁都祝福我。咁於是又俾我租到一個好好嘅位置。咁呢個可以，如果唔係一個恐慌性嘅一個社會嘅恐慌，我冇呢個機會。我結果我做咗，即係喺商場裏面咧，我係喺嗰個恐慌做咗贏家。咁我講過啦，市場一定有贏家。係啦，咁變咗就我哋要揾立足點同埋贏嘅位咯。咁跟住由一間好順利變30間，定中間都好多挑戰？好多挑戰。你最初開到就我哋一開張嘅時候，行家就笑，因為搞錯嗰陣時係9年開啦，9年開咁行家就笑即係你打乒乓波啊咁。中間亦有即係大家知道嗰陣時亦有黑社會上門嘅，係嘛？咁都要讚即係香港。即係警方嗰時反黑第一個商場就係海翠花園。咁但係都即係做即係樓花咧，我都要面對，即係突然間可能有，即係我試過突然間有幾個大隻佬問晒身話走入嚟話邊個係老細咁我諗住自己都打得下啦，好天真。你又入起衫就係嘛？咁我係咁，跟住過到去就兩位都大個，咁啊變咗就
再後期就哇！呢啲畫面好電影感喎。係啊，咁過咗呢一個，咁我當然我用一個正確方法處理咗，咁但係問題係後來就即係十大地產進入屯門，就係另一場即係好慘烈嘅戰爭啊！哦，咁我哋下次翻嚟再傾一傾你嘅戰役啊！好，翻嚟最後一節嘅名人堂啦，咁就啱啱講到十大嘅龍頭， 90年代都入咗全港十大地產代理開始喺我諗喺94年之後陸續進入屯門啦。之前冇嘅，之前係比較之前可能係一兩間即係寶號或者唔多分行啦。咁94年去到97年就係一個即係十大，即係因為我哋係地產代理嘅，即係地區性經營模式，而家都係啊嚇，即係我哋都係而家都係屯門同天水圍為主嘅。咁當時要面對全港十大地產代理輪住入嚟咧，係的而且確係一個好激烈嘅競爭。咁我哋就即係要揾我哋自己嘅空間啦。咁當時我覺得決勝就唔係喺旺市嘅時候啦，又係去到98年開始市道出現考驗啦。咁喺嗰陣時咧就我算係即係98年啦，98年去到2001年咧，算係我哋擴張分行最快嘅時候。咁嗰段時間咧，當即係話98開始，即係所謂亞洲都金融風暴爆咗。咁你97年之後一啲即係前途問題又開始即係負面化，去到2000年又係負面化。咁我哋掌握行家即係有啲分行唔要我哋去，我哋就進駐啦。咁呢個係一個即係又係另一個即係大多數人負面，咁市場其實都有提供機會，或者大多數人唔睇好我哋可以贏嘅地方。但係我又好好奇問啊，因為即係其實當大家都唔睇好嘅時候，即係其實大家銀兩都緊絀啲啦。其實你係咪永遠喺樂觀嘅時候積咗好多 assets 喺度等機會㗎？係冇錯，即係你旺市嘅時候，我哋即係你話齋assets 除咗錢之外，仲包括運作方式啦。咁我會咁形容嘅就係嗱，我試下由而家做一個倒敘法啦。就係話可以解釋到其實個因都係即係醉咗幾多年。我哋地產代理全大概有39000度啦，約莫咧我唔肯定。地產代理持牌人士有39000度，咁每個月成交幾千啦，咁變咗你好容易睇到，其實可能10個人啊。10個8個人先開一單買賣。咁我哋同事長期都喺市道未好翻嘅時候就3至4單。咁而家市道好翻就起碼有4單以上。咁好多人就話有啲人最初用唔信嘅態度啦。咁當然啦，即係真嘅假不了，假嘅真不了。咁當然呢個我諗我哋嘅對手唔會質疑㗎啦，因為但係佢都知道我 market share 幾多。咁但係呢個我哋呢個同即係話你頭先講嘅即係90年代有乜關係呢？當時我哋就要揾我哋自己嘅經營模式。揾我哋自己經營模式呢，即係話我哋運作方法唔可能同大行一樣。咁我當時已經係頭先講嘅就人人有單開係一個咩模式呢？就係話你點解我哋會人人有單開呢？有啲因素啊，譬如話人哋一間分行有成20人，咁我哋一間分行呢係3至5個人。即係咁我哋你用呢樣嘢將市場上個即係僧多粥少嘅常態扭轉，啱啱調轉。即係我用一啲好嘅鋪，咁就用一個人人揾到食，人人揾到食。咁即係話我哋嘅模式係人人揾到食嘅模式，即係唔係淨係話我分資源俾佢嘅問題，而係話成套運作方法喺跟進客戶，同埋即係擺陣成交，
同埋售後服務，都係唔同嘅一套拳。即係我成日都好多謝，點解我好似做汪生你好似你貢獻好多啊，俾屯門區好多嘢你都善事啊，都有贊助。其實唔係，我只不過做回饋，即係我係屯門一份子。喂，屯門街坊養我3代，唔係對唔住，屯門街坊養我3代之餘呢，佢亦3代幫襯我嘅。即係話我相信大行人事流動咁高，佢唔可能3代之前揾個盤小姐，3代之後都揾到個盤小姐。如果盤小姐幫我嗰陣 sales，而家係董事咁解啫嘛。3代都係透過你哋置業喎。係啊，即係好多人3代係透過我哋置業，你養咗我3代。咁變咗，喂，我哋係保護3代，係嘛？即係我哋係保護3代嘅客源。咁我哋當然態度唔同，咁變咗有一個好處咧，喺而家新嘅時代咧，有一個好處就係，個人都知道長益唔同。咁即係唔好話我哋，我哋贏人幾多，我哋唔講呢啲。但係問題就係話，個消費者知道，喂，我享受咗大行嘅服務，我冇理由唔享受埋長益唔同嘅服務㗎。係咪先啱啊？即係當唔同啦，即係唔好自己認叻啦，咁其實變咗我哋其實網上都唔使，我哋都唔係賣好多廣告，但係個客戶係上嚟我哋官方網站，即係瀏覽，佢瀏覽嗰時亦俾咗一個好重要嘅市場數據我哋，所以我哋嗰個所謂水流表啊，即係話預測成交亦好準確，越準確咁我俾到個客戶就越多。咁但係問題我哋成個系統，譬如話我哋唔同嘅就係話，我哋係認為 data 係最重要，所以咧我哋冇假盤嘅嗱，即係有啲人話喂，好多公司話自己真盤都唔知係咪真嘅，咁你唔使理我，唔係想強調嘅，你試下咪知。咁即係我想，當我啲嘢全部真嘅時候咧，我唔好話個係咪真盤假盤嘅問題，我個 AI 即係我哋而家都用 DeepSeek 行政，即係我哋稍後就會出查盤引擎，即係有埋 DeepSeek個 advice 啊，咁咪變咗。咁呢個就係我 data 準，我分析就準。即係我想講，我哋唔同人哋唔同嚇。呢個前瞻性都十分之強。唔係啊，唔敢講，我真係一路做一個學習咋。係咁，所以嗰陣可以就由因為養人就精英化咗啦，咁啊成為咗你哋其中一個優勢啦，就係其中一個關鍵導致到你由1變幾十裂變啦。我諗10幾去到30啦，即係或者咁上下咧，好粗糙咁講啊，因為係咁變咗就我諗頭5間分行係個臨界啦，個10又係一個臨界啦，個去到20、30係第二個臨界。咁而家其實我哋有能力開好多間分行，但係問題就睇下啲後生仔想幾搏咯。咁啊變咗就我諗應該將發展速度交俾佢哋，而我就應該係做好個模式咯。咁啊幫後生仔問埋最後一個問題啦。我哋好多聽眾咧，即係做創業同埋銷售嘅，你有啲咩建議或者有啲乜嘢金句俾呢一班後生仔咧？即係除咗重提頭先話，即係兩個 point。最重要就係話，喂，嗰個每個市道都有危有機，每個市場都係有贏家之外，就係話，即係我諗每個人都要信自己嘅，即係話當你處理好頭先嘅問題，你揾啱自己件衫咧，你可以信自己嘅。即係我想講香港後生仔要加油，香港後生仔咧係 EQ 同 IQ 水平咧。我哋都係世界第一嘅嗱，當然未揾到目標之前，但係揾咗目標就可以唔好低估你，發揮得更加強。好啊，咁啊，今日多謝晒汪生接受我哋嘅訪問啦。咁我哋最後就係用翻香港人一齊要加油咧，就去完結我哋今日節目啦。咁啊 ，thank you 晒咁多位啦，好多謝，下集見。好。